哋有個爭產喺度。我哋唔爭產㗎，我哋好和平㗎。細佬，你個邊啊有一撇撇嘢黐住啊！黐咗啊！唔好再咁講啦，唔好意思，對唔住。佢急尿啦，點算啊？佢震啊！佢點都有得逼嘅。 B 部 B 唔係，sorry 哼錯喂聲。喂！Hello 各位小薯茄，喂，你哋兩個喺後邊做乜嘢啊？ Hello， 各位小薯茄，我係彤彤啊。 Hello， 各位小薯茄，我係豬咪啊。我個女咧就考完 DSE 要報學校，今日我就嚟到呢間 HBSHCC。係咯，咪就係咁樣講咯嚇。呢間學校有啲咩讀咧，女女？你知啦，報學校咁隨便，邊有人俾面啊嚇？係咪？咁所以我今日決定親自嚟臨呢間學校，試下佢啲 quality 係點。係媽媽英明。梗係啦，拍手啊！點解我喺度嘅媽媽？遲下咪到你咯，今日咪喺度咯。你諗咗幾年中學啊？喂，哇！呢間學校有酒吧嘅，哇！14年啦，陣間開呢一支酒。唔可以開㗎啦！呢度係酒店科嘅課室嚟嘅，係要上堂嘅，你知唔知啊？但係我又發覺你哋點解換咗衫嘅？後邊個大小姐個舞啊，你係咪要跳啦？5、6、7、8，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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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大小姐，我哋而家即刻歡迎今日嘅導師鐘 Sir 出嚟。鐘 Sir， 鐘 Sir 個 Sir 字有冇得寫㗎？有 SIR。原來係咁寫。係啊，學到嘢。今日我會教大家做一個 mocktail 嘅， mocktail 係咩嚟㗎？冇酒精嘅雞尾酒。嚇！啱你飲啦。好啦。個名咧就叫做 Virgin Rainbow， 意思即係有好多同嘅顏色啦，有啲咩材料啊？綠色嘅糖啦，就要嚟做嗰個裝飾啦，橙汁啦，橙汁仲有梳打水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叫紅糖水咁。咪甜到流咯。係啊，一陣間就係希望你就甜到流。哇！佢兩個真係，好啦，咁我哋開始咯喎，整啲檸檬汁上去，我哋就可以將呢個綠色嘅糖咧飲上去。係啦，啊你呢個同學真係聰明嘅。啊，我唔係啊，佢哋先同學，咁我睇住你哋，你當我唔存在得㗎啦。有啲咩唔同嘅變化出咗嚟咯佢直接落咗去下面喎。喎，彤彤你真係聰明啦。點解打？有動物理㗎。攞 F 嘅，不過我知道密度係啦，哇，好靚啊！好似海咁啊。可以用呢啲咁樣嘅生果啦，去做一個好簡單嘅裝飾，用呢一個帽去吸落去。見到有一粒星出咗嚟啦，你可唔可以整粒心俾我啊？誒有喎，今日有心喎，冧晒係啦，啦，切一個橙邊出嚟，令到嗰朵花好睇咧。我哋切齊啲邊佢，㗎？咁快做咁我哋切齊啲邊佢先。可能送俾我嘅。好啦。我終於知點解蚊爸唔喺度啦今日。哇！又有花又有心，真係點搞啊？真係點搞啊？識追女仔啱唔啱啊？知唔知點做啊？你知道，嘅知道，不過冇咁多愛係真嘅。喂，你阿媽嚟啊！你應該要多啲愛啊！我哋一齊愛啊！愛。我哋成嚿吻都唔使切咯，其實。你揾唔到杯邊嘛？哦，咁係喎，鐘上知道咗。我幫你切埋啊！好啊，多謝。哇，佢薄到透光。哇！佢要係咁樣先對老婆，我懷疑。我會抹厚啲，我想咧俾多啲糖媽媽食。死啦，慢慢口甩晒添。真係有孝心。哇！真係寫晒出嚟喎！我對你嘅愛真係寫晒出嚟啊，媽媽。哇！佢真係寫晒出嚟啊！媽媽，講真，一粒算啦，好嘛？你養生嘛，養係可以嘅。我就會用一個好 bartender 嘅手勢倒落去。係點樣咧？點㗎？會唔會勾㗎？哇！好大衝力啊！得唔得啊？鐘 Sir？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其實我覺得，既然我哋有個真產喺度，我哋唔爭產㗎，我哋好和平㗎。即係加啲真嘅橙汁落去。咁多啊！真係哇！我驚真係飲到佢太飽喎。點會啫？哦，係唔夠清啊！係啊，我哋一定要斟到滿㗎。我哋唔可以呃情。真係好啊你。而家先發現啊！唔係啊，我瞓咗好耐咧。好，繼係續。啊，好多人喺度㗎。啊，有咩毛啊？哇，有啊！呢個層次感嘅點解？大鑊，點解會撈埋一齊嘅？完全啲藍色去咗邊？哇，好快！哇！我都驚俾你後來居上。咁啊，我哋今日都準備咗另外一啲新鮮啲你冇飲過嘅材料嘅，有一啲嘅香草啊，同埋一啲嘅調味粉啊，係啊，好正嘅。咁啊，可能有啲咖喱味都係好正常。你覺得呢個裝飾點啊？哇！咁快做裝完。近唔近得落啊？呢個呢個交俾你食啊！呢杯真係叫做咩 Virgin 青苔喎。我最尾決定丟多個頭先鐘 Sir 教嘅花俾
俾媽媽。跳翻個花滑俾媽媽睇先啦嚇。細佬你跳啦，我唔得閒啊。啊，鐘 Sir，我見到呢度咧張台好靚喎。呢個咧，我哋一般西餐擺台嘅方式啦，我哋叫散餐嘅，有大刀叉啦，個細刀叉啦，中間呢一個我哋就係 show plate， 我哋就會由外邊食到內邊嘅。兩位，唔好意思。解決兩位醫啊嘛，唔好意思。冇。誒名係某啊，唔係名啊，真係冇喎。係咩嚟㗎？係叫做 Jolene 的秘密花園。Sir，呢杯係你嘅，叫做彩虹合成秀。咁兩位慢啲 enjoy。哦 Yes，OK。真係幾有創意啊！我飲到佢個鮮榨橙汁嗰啲果肉啊！係咪啊？啖啖果肉㗎。咁我而家試下咁樣攪勻佢啦，用呢個合成秀嚇。你唔好成日整濕自己啦。我哋抹身你要。對唔住，鐘 Sir，對唔住，鐘 Sir。浸完佢都係冇味嘅喎。如果真係計有味咧，我又覺得呢個杯可能好啲啊。多謝媽媽。係。估唔到我杯 mocktail 輸咗俾個盆栽。咩盆栽花園嚟嘅？好今日咧就多謝鐘 Sir 你。真係好啦。哇！呢度咩啊？咩笑咩啫？爐頭啊，你未見過咩媽媽？我哋屋企都唔用呢啲爐頭，點知啫？呢度係營養學嘅課室。姐，可唔可以我哋同媽媽解釋下？係，好。今日咧係會煮一個創意料理，叫做分子料理，包括整一個意粉同埋一個魚子醬嘅。哇！有魚子醬食啊！類似係，但係你食落佢味道咧就唔係。貴過魚子醬啊嘛。梗係貴過魚子醬啦。呀，咁值錢咁，真係一定要食啦。材料其實好簡單，就係豆漿、菜膠。佢都姓蔡㗎。菜膠。唔知點樣繼續。加熱啲豆漿啲嘅，大概係到60度度啦。你哋其實以前話冇食過分子料理，其實你係有食過。奶粉。嗰啲係分母料理。嗱，其實咧我哋成日食嘅一個分子料理就係棉花糖，佢係一個好細嘅窿揈出嚟，變成啲糖絲啊嘛，都係改變咗啲糖嘅分子結構。嘴變冰係咪都係分子料理啊？呢個唔算啦，太簡單係嘛？我哋而家咪就係將佢變咗質啦。變質嘅食物唔可以食嘅喎。即係形態改嘅啫。溶咗嘅菜膠加豆漿加入去啦，擺呢個罐喺呢度冰嗰度嘅過程大概係5分鐘。其實你會睇到咧，係會開始由液體變成固體啊嘛。佢而家都係冇流動嘅跡象。再咁樣引導翻去。咁永動機。永動機。喂，你有冇數住5分鐘㗎？我梗係冇啦。而家3分25秒。係因為睇到個 cam。唔係，我自己數嘅。 5 minutes later。媽媽就嚟生日啦。寫 HBD 好冇？好啊。哇，咁快嘅！得唔得？哎呀！你陪一聲佢住。哇，佢真係意粉嚟㗎。真係豆漿嚟嘅哇，喎。好神奇喎！咁你做魚子醬就好簡單嘅，我已經煮咗盤嘢，咁我唔話俾你聽係咩味道先，咁你陣間可以試下。唔知喎。用呢個竹棚，咁啊滴落啲有鈣嘅水入邊。今日我哋用魚子醬見證我哋今日嚟上堂。好，飲杯。飲杯。Americano。啱啊，快咖啡。係咪到佢哋示範啦？係啊，到兩位同學煮呢個分子料理意粉啦喎。你愛一次啊！哎呀，呢度咧就係咧阿姐 Sir 咧啲同事啊整咗隻蛋俾我哋食，跟住又整咗另一個分子料理啊。呢個都係唔係喎？試一試味，揀下用咩嚟做先好嘛？我寫呢個啦。我試呢個。你試呢個好香喎呢個。我揀呢個。我揀呢個。你揀呢個啊？今次你唔好令我失望啊！我頭先係咪令你失望啦？冇。我知細佬係蠢啲，但係都冇咁話佢。仲有學啲乜嘢㗎？即係除咗煮下嘢食啊，嗱，我係兩個課程啦，一個同營養有關，另外一個同食品安全有關。係咪要好嚴格咁管理食嘢嗰啲啊？都係嘅。咁你有冇肌肉嗰啲？你冇啊？哇！基媽，我覺得你有營養過阿 J Sir 喎。我有啲嚿嚿嗰啲嘢喺度嘅。咁咪渣咯，同家姐。細佬你個邊啊有啲一撇撇嘢黐住啊！黐咗啊！唔好再咁講啦。唔好意思，對唔住。好，乖。哇！我哋試下扮聲嚟，試下。姐 Sir 你試下卜好嗎？要拒絕下你啲要求。我係一個好威嚴嘅阿 Sir 嚟嘅。佢轉咗人格啊！轉咗人格。頭先佢係直接倒定係筆咁？唔記得咗。唔係喺嗰條管咁抽翻入去㗎。
倒抽一口。頭先係佢用個殼嚟滗㗎。哦係喎，點解會有個殼喺度嘅？原來就係咁嘅原因。啱啱咧，阿井 Sir 話佢仔仔係我哋嘅擁躉。 cut 咗做心形嗰手勢嚟，我仔就以我為榮。阿井 Sir 有個衛生同你講，我諗呢一句都會剪埋落去。好，我而家係離勁遠開始接。發生咗咩事啊？你想俾啲咩字媽媽睇啊？ J 媽，誒 Jolin 啊呢度 J O 跟住你阿 Lin，我呢度都係喎，你睇做阿到 Lin 呢度都睇。最靚。你尷唔尷尬啊？少少，對唔住。喂，彤家姐，我哋有啲 surprise 俾我哋嘅 J 媽媽。冇錯啊，我哋諗住整一個特別版啊，就係水啊！因為咧食完意粉一定口渴啊嘛，咁要飲水咯。但係太簡單咯，就咁飲水，有乜意思啊？係就係要啜埋落去，好似意粉咁樣食水。再膠糖。收聲啦！哇！喂，大概就係咁啦。我哋即刻去試食啦。你想試邊碟先啊？你可以揀左中右。中先啦啲叉好唔好食啊？你覺得呢個意粉係咩色？肯定係黃色。因為佢未蒙眼之前望住。我揀呢個。哇，好補。好，最尾一碟一定會 surprise 到你。不如試下順序估下，你覺得你食嗰啲咩？嗱，第一碟咧，芒果意粉啊，係咪啊？係啊，你啱咗啦，你啱咗。哎呀都係芒果意粉啊！第二個咧，飛骨草定係夏枯草嗰啲啦，係咪啊？推斷係夏枯草。係啊，夏枯草咯，頭先咪講夏枯草啦，啱晒。第三樣，即係冇乜味，少少鹹咁。呢一個係水意粉，所以鹹鹹地可能係我哋嘅手汗。哇！水意粉。哇！真係無色無味無秋喎。係啊，其實我少少想試個水意粉，我哋不如一齊試。食多啲水，我覺得有少少似礦泉水。個味係個粉俾佢，係咪真係有少少味啊？即係有少少入但係唔口鹹。鹹嘅咁咩味啊？香水。好嗱，大家整完個分子料嘅意粉啦，下一步咧就係睇下入邊有冇細菌喎。搞下哎呀！不過快啲驗咗先啦。去驗啦驗啦！咦，師兄，今次我哋而家做緊啲咩啦？驗下有冇細菌先嚟。好，你整咗出嚟嘅意粉啦，加水就可以開始打散佢個過程㗎啦。溝啲液體去呢罐嗰度先，加落呢個培養嘅碟嗰度。喂，女豬仔，你哋喺邊度啊？媽媽，哇！咩事啊？我個 friend 啊，我朋友啊。啊！呢度咁多嗰啲糖咧，係唔係通宵嘅學生份嘅咧嚇？我諗點都唔係好似俾學生份媽媽。老師咧，老師，老師邊度啊？啊，老師啊，點稱呼你啊？我係 Chloe 老師啊。Chloe 老師。 Chloe 老師，我想問呢度到底咩地方咧？係啦，呢度咧就係我哋應用健康及康復護理高級文憑課程嘅 laboratory 嚟。哦，陣間係要搬邊個啊？睇嚟我哋照顧嘅人得一個嘅啫喎。係啊，我覺得係攣毛個。我覺得係。哦，好啦，咁啊，你要服侍翻媽媽啦。好，出發。哦，老師，我哋會咁樣㗎。嚟到呢度啦，咁有張病床喎，而家係要真人示範啦。係啊，冇錯。阿女，你做俾人搬嗰個啊？點解啊？好啦，媽媽。老師咩唔通？哦，咁我去啦。嚟啦！試下可唔可以咧趌高個 pat pat 係啦，你係中度需要協助嘅。哦，所以我可以。好似玩嗰啲咩 big surf 咁啊！將佢搬落嚟嘅，坐咗個輪椅去。嗱，呢個一定要記住啊！如果唔鎖嘅話咧，就會唔合格㗎啦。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啊，係啦。哎呀，佢急尿啦，點算啊？佢震啊，佢喐張凳好嬲點都有啊！得逼嘅。呢個廁所咧有啲特別嘅，哦，有嘢播，較翻低啲嘅。哇，好勁喎，識得升降嘅喎。可以落到地下。地。變踎廁，可以俾啲空間我去完個廁所先啊。我哋唔望。OK。我完咗啦。喂，你未洗手？洗手先。哦，係喎。係啦，洗手，好，閂水。哎呀，濕晒啦，係啊。個櫃有啲嘢攞喎，好似。誒，有嘢落，有寶物喎。有咩攞啊？太高啦！太高唔緊要，我降低個櫃。冇錯。哇，係啦係。咪太勁高得啊？喎！哇！細佬前少少，再前多少少，再前多啲咁多，去。以後識自
自己照顧自己啦嚇。啊，我示範啫，應該同你講嘅呢句。係喎係喎係喎。我個女咧重唔重啊？唔重啊！媽媽咩啊嚇？你話我咩話？我冇話你啊，我問老師嘢咋。到我哋照顧你啦，媽媽。你又含辛茹苦，我哋而家就照顧你。頭先就係話冇落車係會唔合格啊嘛。係啊，咁有冇啲咩都係會唔合格㗎？跌咗個病人咯。哦，咁樣啊，好嘅，收到。但係求學不是求分數啊嘛，都係試下啫。都係試下即係啫。跌咗咁點算咧？可以點樣補救咧嚇？ You will know。OK，咁我哋即刻開始啦。好，哦，我記得啦。首先咧要將呢個俾佢扶嘅嘢放低，嗱，俾啲力，俾啲力。吸氣，呼氣，係啦，啱啦，咪嚟咯喎！哇，嚟咯加油啊！喎！1、2、3，我哋喺度支持你啊，媽媽。好啊，我哋一齊捱過佢好冇？好。我而家要轉移你水啦！哎呀，媽媽，好好啊，你哋。誒，仲有個腳踏啊，媽媽，我哋孝子孝哇！你女。佢嚴重過你頭先啊！好，咁我而家就拗波啦。好。 B 步 B，唔係，sorry，哼錯聲。喂，係嘟嘟嘟。係。坐翻個腳踏先。係啦，掂。啊有圍巾啊，OK。大小姐要去廁所啦呢。壇嘢冇解啊，真係要車佢去廁所。你覺得你要坐幾高？到最高，點解咧要去到咁高嘅？真係有人咁高嘅咩？因為有一啲換咗髖關節嗰啲病人咧，佢係唔可以屈多過90度，所以佢哋咧要坐一個升高嘅坐廁嘅。喂，你唔好望住啦，男仔嚟噶嘛。啊！你扶住我都唔望得。啊，都得嘅。係啦，1、2、3，大家扶住就得啦。係啊，nice。哦，睇住啊！又你唔好撞親，而家又要我扶翻你。 A few moments later. 去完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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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好啊。俾。哎呀！哇！冇事啊，冇事啊，中馬事，哇，好多屎。哇！彈到周圍係啦冇事，睇睇你。你夠唔夠高勢啊？嚇，夠高嘅。老人家都有啲脾氣嘅，會真係嘅。我要翻去啦。冇事冇事。係啊！呢個程序仲要攞2隻杯落嚟㗎，你唔可以幫我飲水啊！媽做得好好噶啦，你知唔知啊？你最好，喂。好，拎到3。食啖先啦。石頭好似冇教啊嘛，嚟㗎啦喎！呢啲係棍啊！冇力啦。媽媽好叻啊！ OK， 1、2、3，搞掂。OK，你可以放手㗎啦。哦，我諗佢需要一個女女嘅擁抱啊！早唞啦，媽早媽。唞啦嚇。誒，仲有仔仔嘅擁抱同埋親吻。哇，好緊啊！我哋完成啦，Miss。好嘢！果然要成為一個專業嘅看護員，我哋一定要嚟上堂嘅。冇錯冇錯。咁我想問我哋嗰啲安慰嘅説話係咪講得唔錯咧？非常好啊！呢個都係一個溝通技巧，我哋都會教。佢哋覺得敏震係好常見噶嘛，即係會突然間可能發脾氣。哇！係啊，生氣啊，媽媽，我哋互相照顧大家咯，好唔好啊？有啲咩事？哇！有另一個體驗啊，機械手啊，好似好型咁喎。呢個機械手咧係俾一啲中咗風嘅人咧去做一個康復治療。戒指好閃啊！對唔住，好靚啊！我都想要隻咁我想講好耐啊，戒指啊！冇計啦，蚊擺冇錢就係俾晒你哋攞嚟讀書咯。佢呢個肌肉係負責打開隻手嘅，呢一邊咧就負責收埋隻手嘅，係啦。你而家隻手係你自己喐定係咩㗎？第一下係我發出嘅，但係佢就會幫我繼續呢件事。即係例如我而家要開，哦，俾個 cam 我揸，我而家開隻手先。得唔得啊？唔好整爛嘢喎！哎呀，進度良好啊嚇！我諗我過2日揸翻筆落去。Kory 老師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啊！多謝你教到我哋嚇，第時咧可以去照顧我啦。互相照顧啦，我哋。多謝老師。多謝拍手啊！一隻手掌拍唔拍得響？哎呀，好攰啊！不過好滿足啊！體驗咗3個課程啊！你哋覺得點啊？我只覺得最好玩嘅咧，就係營養方面嘅分子料理。我哋知道咗點樣去整一個分子料理，點樣調配嗰啲份量咧，其實就好容易整到一個好神奇，但係又好好食嘅嘢出嚟咯。同埋佢提醒我哋注意呢個食品安全。係啊，咁啊希望冇菌咯。你應該都好安全嘅嚇。我自己咧就最深刻係照顧病人嗰 part，哦因為我曾經帶咗嗰隻機械手，佢真係你個肌肉俾少少力啦，佢就會
好深刻。你照顧我唔深刻咩？照顧你真係超深刻啦，辛苦添啦。好，咁你要讀呢個課程啦，因為遲啲就你哋一齊照顧下。好中意呢個調酒嗰個啊，真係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啦。原來一杯嘢飲都可以，哇咁靚喎，真係老師又好好啦，老師梗係好係啦，即係我覺得各個老師都好好啊，即係佢哋好用心咁樣教學啊，係同埋佢哋嘅課程其實好注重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即係就算你係沖 cocktail，其實你都要留意之後點樣同客人溝通啊。你照顧病人唔係淨係啲 skill 上面點樣照顧啊，你點樣去安撫嗰個病人啊？係果然冇帶錯你哋嚟呢度。咁好啦，全日都完咗啦，媽媽你信 HPSHCC 係間好學校未？信啊咁就好啦，因為呢間書院啊真係好 firm 㗎。 HPSHCC 港大保良何鴻燊社區書院嘅高級文憑同埋副學士課程已經開始接受報名啦。呢間書院咧有19個課程嘅，當中包括醫療護理、食品營養、酒店旅遊及款待同埋體育康樂嘅，仲有課啱你㗎。而且佢哋嘅 SSSDP 政府資助副學位學額係全港最多，有860個資助學額。課程唔止可以由網上系統報名啊，仲可以親身嚟到銅鑼灣書院呢度報名添。哇！你哋講得好好喎。喂，呢兩個做乜攞咗我個 floor 啊？嚟騎劫賣廣告啊？嚇！推片嘅 CSS。喂 comment share subscribe。喂，攞翻我機好啦，我哋翻屋企食飯啦嚇。好嘢！哇，Jason，我哋你好，你好。做咩又見到我嘅？係咪掛住我啊？係啊，好掛住你哋啊！呢個係咪我哋整分子料理嘅嗰個報告啊？金黃葡萄球菌啊，媽媽，大鑊啦！有啲痛啊！我去廁所揸住部機。好多喎！等陣先，後邊嗰頁咧先係你哋做分子料理嘅報告嚟㗎。一粒講都冇？係啊。咁，媽媽。